咁啊，如果係牛肉唔夠嘅，再加份30起到42，基本上都係呢個價錢啦。佢就唔算話勁大碟，但係咧像牛肉都有4碟，100蚊團夠餐。戰斧牛扒37蚊，上邊仲有呢啲又係70蚊，呢啲貴啲。都適合我哋牛肉火鍋嗰啲牛肉片差唔多嗬，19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所在位置就係荔灣路。咁咧但凡每到農曆新年之前咧，我哋就要行花街嘅。咁行花街咧，嗰條花街咧就係攞一條路封咗佢，咁嚟搭啲棚啊，再整啲檔口啊咁嘅。咁啊呢度荔灣路咧亦是如此啊！我認為喺廣州3條啦，最應該行嘅花街咧，呢度就係其中一條啦。面前呢條路就係荔灣路啦。咁嗰個方向以前會叫荔灣北嘅。講個故仔，早幾日咧我咪去同聚會嘅，去之前咁梗係充好個電就穩陣啲嘅啦。咁通常咧即係時間真係好容易就啊，我就會去前面洲門嗰度充電，順便係食個雲吞麵咁嘅，10蚊都唔使嗰啲咧，好抵食嘅，啲電又抵，總之係叫個抵字啦嚇。咁咧嗰日我嚟到呢度啊，唔知係搭棚我封鬼咗路，咁啊行啦，哎呀係喎，自己懵成唔記得咗啲，咁啊走啦，咁都要充電噶噃，咁我不如去星環廣場充啦，咁樣刺激啦！一去到咧，星環廣場係有充電，仲有特斯拉超充裝。之後嗰度要停車費嘅，停車費我俾咗16蚊。跟住咁都要食早餐㗎，16就16啦，係嘛？食咗個70幾蚊嘅早餐，真係妹仔大過主人婆。好行啊，只有電雞啊，唔會有機動車㗎。開電雞爽啊，全部封晒啦已經。佢仲有3、5、7日就要搞掂㗎，3、5日就要搞掂㗎啦。應該年27係嘛？過多幾日啦。呢度就係荔灣路啦。廣州咧有幾個花市係好玩㗎啦嚇，都係老城區。一個就西湖路嗰個最耐時間㗎啦，咁啊每一個廣州人都要去一下㗎。第二咧，我認為咧就係荔灣路嗰度，而且荔灣路呢度係位於荔灣區，咁佢係會有好多美食喺呢度㗎，同埋條路會闊啲咯。以往咧就冇咁多嗰啲小食嘅，舊年係多咗，同埋會有啲小朋友出嚟賣嗰啲手信啊，即係嗰啲好得意嘅賀年嗰啲東西咧，嗰啲小朋友好得意嘅。咁我哋今年都係會嚟睇呢個㗎嚇。咁啊，另外最後一個咧就係老城區啊，就係海珠區啦。但係我覺得海珠區今年應該會冇往年做得咁好啊，因為據說今年咧佔地少咗啊。呢度咧呢個花市咧就一定係講食嘅，全部都係啲小食，少量賣花，事情就係咁啦。或者叫人哋今日係8號定9號，我唔記得。係啊，總之星期5嗰日我開車經過，諗住走入嚟去前邊嗰度充電嘅，咁啊入唔到啦。搭咗2日棚㗎啦已經。就係廣州人嘅集體回憶。荔灣路啊，荔灣路要嚟一下嘅。咁我哋都會嚟嘅。咁啊，慢慢往前邊行，我哋去陳家祠啊，今日大糖燒鵝好香，我老婆經過喎。講食佢之後咧，然後咧有初二啟示嗰度寫住。有觀眾問啊，喂農曆新年呢啲開唔開？佢會寫住嘅，佢會寫住嘅。有啲開，有啲唔開。咁啊，連鎖式嗰啲基本上都開嘅。做遊客生意都開，但係做街坊生意未必會開。好似先有呢啲做街坊生意。細路最好係行呢個花街。冇錯。如果有長者啊帶小朋友啊，最好就行呢個花街，因為咧地鐵站出嚟好近，同埋如果你覺得好多人咧疏散得好快，一頭一尾都係會有地鐵站㗎嚇，然之後搭緊棚。最要闊啊！佢係呢條路係雙向8車道啦。係8車道，冇錯。如果你喺西湖路嗰啲啊，好窄㗎，係啊。哇！人又多又窄啊，真係唞唔到氣啊！係啊，嗰度係會可以有幾麻煩嘅事情發生。呢度基本上好難行。係啊，嗰度要限流嘅你。呢度基本上唔限會闊。舒服好多㗎，舒服好多㗎。短咯條花街。係短，冇錯冇錯。咁行完你咪西華路食嘢咯。係，係咪我哋到牡丹樓到農曆新年期間都變翻真牡丹樓啦。
仲有賣好多嗰啲公仔喎， 2蚊嚟，都幾得意喎又。大家快啲過嚟揀啦！同埋仲有好多餐廳咯，呢幾間咧基本上我哋都試過，甚至乎呢個大家樂都唔錯嘅出品。咁啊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㗎嚇。咁啊除咗辣麵咯，辣麵就不必啦。後尾起碼有5間茶樓，有啲喺上邊，有啲喺下邊。仲有呢個係白切雞添，啲老字號啊，成珠樓小鳳餅。食得多你又可以飲杯咖啡消一消滯。呢度就係容樓啦，上2樓嘅。6.8折啊！佢係依間就比較好食。就比其他啲貴啲啲。但係好食好多。即係5個點心88蚊咯。就係咁啦，4個人啦，188。到農曆新年前後就會有聖誕樹，咁啊呢個係廣東人嘅聖誕樹，就係一盤大吉，分咗好多品種嘅，好正常啊，就係想俾人摘下嘅啫。我想問下外國有冇嘅咧？應該冇，有冇觀眾可以答得到我？我覺得係冇結冰咁樣。呢啲吉嘅啦，即係唐人街啊、過年啊咁樣。我覺得冇。即係擺盤呢啲吉啊咁樣。係。因為呢啲吉係廣東先種嘅啫嘛，北方都冇噶嘛。全部係廣東咁順德啊、咁啊陳村啊、佛山嗰邊種噶嘛。有一個觀眾留言，多倫多，佢話我哋過幾日凍咧，-18攝氏度，咁你應該種唔到嘅，我覺得啊，全部掛晒雪喺上邊，嗰個吉就硬晒咯。嗰個唐人街都冇嘅。可能室內得唔得咧？有冇觀眾話到俾我哋聽？話俾我聽嚇，我好想知。花擺嘅咧，仲有桃花，我覺得都冇。劍蘭啊，桃花、菊花。咁啊，過年你哋點咧？就係黐個揮春咁樣。我知佢肯定有個蝴蝶蘭嗰度。哦，蝴蝶蘭。嗰種，因為容易運輸啊嘛。係。布啊。佢因為可能會落雨啊嘛，佢要整啲布咁啊，到時揼濕晒啲貨。揼濕晒啲客人唔得噶嘛，咁啊今年好似已經係投咗標噶咯喎，都唔平啊，都係國企嗰個賣牛奶嗰個噶啦，因為牛奶又多故仔啦，就係賣白切雞牛奶嗰個啦，係嘛？又唔知有冇白切雞牛奶賣啦，到時如果有啊，都幾過癮㗎嚇。我哋其實一路有留意住嘅社交媒體冇貨2個字，唔知點解咁難做咩？應該唔係嘅。我覺得薑葱啊。薑葱味白切雞牛奶，好難 mix 埋一齊咯，仲難過我哋之前去東莞食腸粉加皮蛋加鹹蛋黃，再加燒鵝髀。我呢度又開間新嘅喎，雞同鴨講喎，哇越開越多餐廳。廣州啊啲餐廳算係咁嘅，都好本土嘅。因為咧，其實以前都好多外省菜嘅，但係後期好似少晒，因為做唔掂啊佢哋。你一粵菜同外省菜拼埋一齊，外省菜好失色嘅。而且人哋遊客嚟到廣州都係為咗食粵菜，食個乳鴿嘅啫嘛。所以你本地人又唔食佢嗰啲外省菜。就係動感小西關啦。咁我哋行過去陳家祠廣場望一望嘅啫，有可能會買得到。白切雞牛奶咁都去睇睇咧，有個集市，聽講幾旺嘅。咁睇完之後，我哋就會過去華貴路嗰度食個晚餐先。食完晚餐咧，再買餸，就係咁啦。巡邏車嚟嘅啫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相信大家都睇到嘅路嘅盡頭咧，就係中山7路啊。咁荔灣路嘅花市，荔灣區嘅花市就係咁大嘅啫嚇，佢又唔會有咩分會場啊。再大不了就去到陳家祠嗰度有擺多幾個檔，僅此而已，或者擺個大花盤就係咁噶啦。咁一下望晒就係咁多，但係
如果講到情懷嘅，好老實講，我作為一個喺北京路長大嘅人咧，咁我梗係想你去北京路花市嘅，即係西湖路花市或者起義路花市同一個地方嚟㗎，大家記住。日上嗰度咧係會比較難行㗎。如果有長者有小朋友嘅，我強烈推薦真係呢度有得食，而且你覺得唔行走坐地鐵好方便。咁喺彩虹橋地鐵站 D 出口咁出得到嚟㗎啦。又或者一路行到路尾，咁咧去到陳家祠門口，陳家祠地鐵站1號線好多餐廳嘅。呢個不必啦吧？呢個反而煲仔菜豉油糖雞翅38，姐姐煲食雞。食姐姐煲又翻嚟廣州，早幾日咧咪去東莞食個姐姐煲。好老實講，貴佢係真係唔貴嘅，因為原來咧佢打88折就俾我同學，咁但係味道真係爭好遠啊，好遠啊！所以咧喺食方面咧，我就講咗兩句，輕輕帶過就算，大家都知。真係除咗燒鵝髀咁就冇得講啦，一定係東莞好食嘅，呢個毋庸置疑。當然廣州都唔差，但係如果講到食呢啲咁本港府菜，冇得傾，冇辦法，真係冇辦法。我對面嘅道軒亦都係唔錯，嗰度咧就要食電飯煲乳鴿。如果你中意食乳鴿又唔想係炸嘅話咧，呢度就係首選嚟㗎啦。道軒好好食啊！佢燒鵝同乳鴿特價。係燒鵝同乳鴿嘅特價，仲有特價喎。唔係，即係呢種嘢嘅特價嘅意思咧，佢唔係話咩嘢，而係賣大包㗎啦。咁佢要一個正價搭一個特價嘅，但係正價都唔係好離譜嗰啲價錢。菜佢唔係話做得差咁特價。有一啲係平咁特價，做得差先特價。先頭我哋行過呢度，咁阿姨就喺度介紹下，我哋講開君匯酒家，阿姨話：呢度啦嘛就係。咁跟住我哋問阿姨啊，姨好唔好食啊？阿姨話：你問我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。乜機？咁你呢啲嘢各人有各人唔同嘅啫嚇。5點開工，所以關門啦嚇，正常啊。仲有得飲茶添。年夜飯都有啦。年夜飯都有啦，分兩輪啊，肯定嘅啦，好正常。筍殼魚48蚊啊。48蚊，係喎。佢呢度海鮮比較多，哇！葱油淋老虎斑98蚊一條。蒸生蠔6個8一隻。哦。我都可以啊，有啲嗱瘦身環48蚊一條。好，我哋行完陳家祠再決定嚇。呢間做咗好多年㗎咯喎，佢賣雞仔餅啊，我都未食過佢啲雞仔餅。蛋撻20蚊8個，你知唔知邊間？對面啊嘛。哦，德記寶鞋係最耐嘅呢度。未變過。寶鞋幾錢咧？做得好耐都講食嘅。係啊。本地街坊。係啊。睇到啦，行過咧，基本上都係講食嘅啫，3句唔賣就係講食㗎啦，廣州人。好笑，3句唔埋2句就係講食㗎啦，同埋喺度交換信息，邊度好食？喺度交換信息，邊間好食？嗰間試過，上次又唔好，嗰間有咩好食？好過癮嘅。你去前邊個集市睇下，咁呢度就陳家祠後門嚟㗎啦。大家如果翻嚟廣州遊玩咧，參觀完陳家祠，一定會喺呢個口出嚟㗎。陳家祠要預約㗎。咁啊，如果你過年咧，有可能會預約唔到㗎。係啊，預約唔到你咪去其他祠堂咯。係啦。特別你好似去佛山啊咩嗰啲大把嗰啲建築。大家如果大時大節啦，農曆新年翻嚟陳家祠遊玩嘅話，一定要事前預約咯。咁啊，WeChat小程序搜索就搜索到嘅。有個神仙俾耶咁樣。哦，即係咁樣啊。係啊，嗰個神仙。就係啲人就攞相機影嗰個啊。哦，我哋而家就去睇下有冇白切雞牛奶啦嚇。陳氏書院亦都係陳家祠啊，大家記住。我哋喺嗰度過去。咁啊，地鐵站咧亦都喺呢個方向嘅。喺嗰個集市啊，睇下有咩搞作。應該會唔會一路延續到農曆新年咧？行上啲。
都係一啲本地嘅牌子，唔係好多啫喎，唔係好多啊！有王老吉啦、凍冰冰你飲咩？隔離係銀行，咁佢可能叫你佢一來可能係宣傳一下嗰啲防詐騙啦，二來叫你開戶啊。呢個係影相嘅啫喎，佢介紹附近會有啲乜嘢玩，有啲乜嘢食。咁如果遊客咧留翻喺呢度附近揾食就啱㗎啦，同埋中間仲有好多花，但係嗰個咁樣飄下係表達嗰條魚啊，一個馬同鱸魚，左邊係魚，右邊係馬子夫，啲風咁樣吹咧就冇咁飄逸啫，都冇問題。呢邊咧就竟然係賣車嘅嚇，中間呢度賣車嘅小米啦。同埋蔚來啦，本地車有冇？本地車係冇嘅，係啦。本地車係小鵬，仲有一個廣汽。係啦，廣汽就嗰度仲有騰勢同埋理想，咁一眼望晒咯喎，咁嘅啫喎。玩咩啊？呢個係蔚來啊，賣車啊，掃咗之後打電話叫你買咯。係啊，部車40幾萬送10蚊優惠券，唔係我隨便講嘅呢樣啊，唔係啊嚇，我係隨便講嘅啫，只不過我唔睇咁解嘅啫。呢個係賣乜嘢啊？呢個唔係，呢個係賣咖啡嘅，冇啊，人哋收咗檔啦，遲啲先嚟過啦，一眼望晒，同埋賣下呢啲公仔咯。周邊？唔係，後邊都仲有幾檔，佢後邊睇埋嘅。奧迪啊！呢幾日社交媒體好多博主講緊呢部車 Q5L， 裏面有嚿少少的電池，或者油電混合咯，同埋有輔助駕駛，華為嘅輔助駕駛，諗唔到嚟。有車啦，講翻呢邊，喂真係旺喎嚇！先頭話佢唔旺嗰啲，我全部收翻晒啊！我見到有雪糕，有薄餅店。有都係雪糕，好多嘢睇喎。你睇木棉花都開啊！木棉花都開啊，係喎。上邊呢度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已經暖啦。暖啊！咁今年唔見到個冬天啊？冇啊，過咗啦已經。我未凍過。未啊，凍咗幾日咯。仲有大家呢個畫面記得啊 ，cap 低佢啊！如果想翻嚟陳家子遊玩嘅話，最左邊呢度係會有個曲嘅。咁啊，跟住呢啲程序操作就得㗎啦。需要官方嘅講解嘅話，仲可以根據指引去操作。仲有陶陶居呢邊就有個集市啊，咁旺喎呢度，真旺喎！有陶陶居好啊。通常都係揾翻啲本地嘅企業，即係喺荔灣區嗰啲優先。脆骨腸4蚊一條，10蚊3條。陶陶居係賣呢啲嘅，賣雞仔餅、合桃酥。呢個係展示品嚟嘅。隔離就賣緊腸仔，仲有利口科。廣州酒家好似個總公司都係喺荔灣區，喺西門口嗰度，但唔肯定啊嚇。不過咧就一定係廣州本地嘅知名企業啦，賣鳳梨酥、荔枝酥。60蚊3袋，咁啊！農曆新年之前其實買啲都好㗎，你擺屋企過年有得食啊嘛。又或者呢條魚啊，呢條魚係必買嘅。年年有餘啊，寓意。亦有椰蓉酥角，即係我哋會稱之為角仔嘅東西啦。阿姨都買角仔啦。仲有新會陳皮啦，都係特產居多啊！嗬。新會小青柑，屋企仲有好多唔買啦。廣東三寶5年陳，我估應該會唔係陳腎咧？隔離係陳皮、花洲吉紅啊！上次我哋爭啲想買又唔靚嘅，一定要係實心嘅，睇下啊，似呢樣啊，呢啲就細個。呢啲有啲似樣嘅。呢度仲有奶粉食嘅。老西關奶粉、水靈角都有，要買呢啲先有人睇嘅咧。
啲瀨粉都好食喎，仲現場製作水靈角添呢度。哦，現場製作就係呢個價錢啦，12蚊一碗瀨粉，水靈角啊15蚊一碗，喺嗰度整緊咯，好多人。隔離係賣水果嘅，咁前邊係咪有米派啊？送汽水啊？哦，雪碧啊，或者仲有薯片啦，樂事薯片啊，隔離係供銷社啊，係啊，佢哋總部都喺荔灣區，我大概都知喺邊，真係賣汽水啊！呢邊喺度搞緊咩咧？哦，係呢啲徽章，買汽水就有，仲有抽獎添。咁佢哋呢個應該係最大嘅贊助商嚟嘅，汽水公司。正前方仲有一社揮春，呢邊係賣嗰啲小食嘅。正前方咧仲有一坐住喺度睇電影啊！唔知睇咩，總之有位坐啦。隔離呢邊咧，仲會有更多嗰啲賣小食嘅，冰糖葫蘆，電影院，哇！揾晒啲荔灣區嘅企業嚟啦。嗰度最多人，我想去睇下，仲有小朋友喺度踢波添。呢個係雞翅啊，賣雞翅啊。隔離呢度就糯米飯、豬腳薑、蠔仔烙，真係呢啲吸引人啊！雞翼似乎都唔錯，12蚊一隻。多少錢？15塊。都仲有喎，好多嘢食喎，有位坐嘅，變咗美食節咁喎。呢個係賣咁凍冇人買嘅呢啲飲嘅，熱就有，同埋仲有灌湯包啦，九北里包子啊！度都有花市寓意啊，陳家祠花市，咁啊唔係我哋傳統意義上講嗰啲荔灣路花市啊。不過你話會唔會有商家到過幾日過去擺檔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嚇。呢度仲有東山少爺啊，賣檸檬茶。哦，1822應該係一個茶樓個名嚟嘅喎，真係唔知。雖然唔係話好傳統嗰啲廣府美食咁，但係都多人嘅喎，同埋開心嘅喎。個包應該個包係有啲吸引力嘅。呢邊應該會有 show 睇添喎，準備喺度試緊咪。就呢個哥哥咧，佢都話：我都唔係好想食嘅，但係睇下又好似幾吸引咁咯。小朋友食得好開心。咁至於外邊咧，就係康王路啊。我哋今日有諗過開車嚟嘅，但係先頭睇見外邊嗰度塞到不能再塞咁啊，所以打消咗呢個念頭嘅啫。因為等陣我哋係會去買餸嘅。唔知道做咩咧？佢應該係有人唱歌啊，係啊，有人唱歌啊。但係呢度已經賣晒。仲有小朋友喺度寫福字係嘛？係啊。幾有新年氣氛。嗯。嗰度寫緊字真係，唔會好擁擠，唔會好商業化，應該係官方收得錢唔多。進步咗啊！嗯。我最憎嗰啲臭豆腐油。係冇錯。寧願唔好嚟好過啦，嗰啲就係啊，搞到烏煙瘴氣。因為其實政府搞得呢啲都唔係為咗錢嘅。係啊。佢有經費撥落嚟，寧願搞下呢啲咁樣好過啦嚇。仲有比較多本地街坊行。冇錯，有音樂嘅行啦，我哋出去。一個好舒服嘅週末，好多小朋友啊嚟呢度玩啊，就玩下啲遊戲啊。呢邊係該食就食㗎，該坐喺度睇
睇下表演啊，睇下表演啊！就同大家講話各位觀眾話俾我哋聽，多倫多就準備零下18度啦。咁啊，廣州依家係呢個氣温嘅，10幾度。係啦。呢度零上18。係啦，北風。今日空氣亦都係非常之好啊，35啊，35就真係好好啊！你睇到藍天啊嘛，其實有一排係好差嘅，好差好差，100幾咁嗰啲。咁啊，琴晚仲低啊，琴晚28添咋。因為咁啲小朋友咪可以出嚟呢度玩下咯，空氣好啊嘛，長者空氣唔好出嚟啊。依家就冇問題嘅，哈哈哈！喺度打交。喺嗰邊有聲出翻啊！氣温又好，又唔曬，咁啊廣州啊真係冇幾多日啦，即係成個冬天都係呢種天氣，咁啊都一年之中冇幾係咁嘅。唔係最舒服係呢個季節嘅冬天，仲可以喺度露營添。過咗個冬天啊，開始熱嘅啦。係有花市咯喎，咁佢係賣桔啊，一盤盤呢啲細桔。呢個寓意好，葱生菜，仲有乜嘢啊？芹菜。芹菜。聰明勤力生財。呢個3個願望達成咗，咁就非常好啦。好多人就係好講意頭。冇錯，大桔、金桔。四季桔。四季桔。68蚊嚇。後邊仲有蝴蝶蘭添。決定緊食乜嘢？呢個第一個選項，29蚊啊！順德菜呢個係，而家入去實有位啊！呢個食白切雞，因為今日天氣凍啊，所以咧想食火鍋嘅，但係睇下咩樣先。呢度都幾光猛，仲有得4人火鍋套餐128嘅，嗰度寫住雞鍋，雞煲。前邊咧呢個就係我哋最想食嘅牛肉火鍋，因為今日凍咗好多啊，15度咧，好凍啊，所以要食牛肉火鍋咯。度就話好凍啊，塞車塞到真係。因為平時落班咪就咁嘅嗰條路，唉，睇見都眼冤。路都快過開車。快好多。呢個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啊，都有本地街坊食啦，可以啊，高阿叔叔咁樣坐住食，可以啊嚇。唔好去翻嗰啲網紅店，坐住霎緊啦，都幾靚嗰啲牛肉，就佢啦。我哋食牛肉火鍋，食呢間都開咗好耐下噶啦。湯底就35起到43，OK 啊。仲可以鴛鴦添，我哋唔鴛鴦，唔辣就得噶啦。有套餐，係啊，138套餐啊，有牛丸啦、吊龍啦、肥牛啦、蘿蔔啦、牛腩啦、粟米，夠啦已經。夠噶咯喎，係啊，夠噶咯喎。講下其他有咩食啦。潮汕果條生上13，公仔麵都有。咁如果咧就逐斤要嘅牛肉就90幾。咁啊，如果有牛肉唔夠嘅，再加份30起到42，基本上都係呢個價錢啦。因為時間越嚟越夜咧，天氣温就越嚟越低，有啲凍。先頭我哋諗住過去隔離食嗰啲粵菜嘅，一睇見嗰個冰鎮咕嚕肉，咁就打咗個冷震，凍啊，唔食，都係食翻火鍋好過啦。仲有牛肉餃啊，係嘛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加個牛肉餃落去，係。加個牛肉餃。剛好喺我落單嘅時候，發現咗有呢個團購餐，107蚊9毫，仲抵食。係啊，湯底2選1，又有肉都有4款，仲抵過佢餐牌上邊嗰個。一於咁話啦，咁仲有冬瓜啊、蔬菜拼盤、炸腐皮，全部都有。因為主食係3選1，我哋要咗果條。而且嗰啲係4人份，送緊上嚟啦。咁佢又唔係巨一份咁嘅，咁佢冇好呢樣有啲牛丸啦、冬瓜啦，冬瓜係應該要落咗嘅咯，我覺得。
冬瓜係煮到好耐㗎嘛要。落咗冬瓜先。佢都好薄。咁呢度咧就有啲牛雜，咁牛雜其實都可以落得嘅，我覺得。血同埋最後落嘅果條，我哋都決定落埋佢啦。倒晒落。倒埋落去，因為牛丸唔怕落嘅。雜都落得埋咯，牛雜都落埋佢我哋。因為呢啲淥幾耐都係牛雜嘅啦，都好豐盛喎。咁啊牛肉咧就切緊嚟㗎嚇，喺嗰度切緊，切牛肉都好似有4款嘅。呢個鴨血嚟嘅，呢個唔係牛血，鴨血都可以落埋去咧。幾多嘢食嗰啲？你入嚟嘅時候咧，得好似唔知2台客，但係而家坐下咧都10台8套都有嘅，抵食㗎嘛。個個而家都係其實都係計住個荷包啫嘛，下下大餐真係講玩咩係嘛？仲有呢2個擺咗喺下邊，蔬菜啦，同埋一個腐竹咯。最早食係可以係邊樣咧？最早食應該牛肉丸係嘛？牛肉丸未？等下先啦，等下先。係呢種大嘅煲啊！我去潮汕咧，好多做得比較好嘅咧，都係呢種大煲。哇！原來呢啲食得啦。哦，食得啦係嘛？係啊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嗰啲牛肚呢個啲牛雜，呢啲燜好咗嘅牛雜。燜好咗。咪雖然唔係好大嚿啊，但係都啲味道都合理。正常，呢個餐100蚊喎。細嗰啲。老婆就話嗰啲如果煮得太耐咧，佢係會縮水，變到好啱，有道理。所以滗咗佢出嚟先，係咁樣坐住佢得嘅人。個肚都幾好。呢個幾好食。其實係胃嚟嘅，牛嘅胃嚟嘅。唔好硬。牛肉都到啦。呢度係第1碟，呢度係另外嗰3碟。咁應該齊晒嘅嗰啲嘢。話去外邊嗰啲食30幾蚊。即係連鎖式嗰啲啊，30幾蚊，差唔多啦個份量就係講緊係一碟啊，未計湯底。跟住咧人又要再另外俾錢，即係一個人啊，嗰個配料又要另外再付費，怪唔得咁多人啦。好耐冇揀錯。冇揀錯。葡萄居咧，天氣熱啲就啱。今日咁凍食呢個好啊。夠鴨血㗎。嗰個鴨血唔知。2個人5萬嚟。試件牛肉咧，佢係啱切好嘅，咁薄嘅喎都。至於呢個係咩部位咧，我答唔到大家。薄嘅，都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幾嫩啊，同埋有牛味啊。3秒到啊，佢切得夠薄。係。屋企切唔到咁薄。切得夠薄得嚟又唔會淨係得嗰幾片，有啲真係得幾片嘅。呢個啦，食完1碟啊，有4碟啊，足足食完1碟又換1碟，仲有牛肉丸烚緊咧，100蚊。
唔係點會咁多人？好在都行下先啦。我先頭係咁嘅，我先頭咧諗住去揸張單去落單嘅。咁我見到前邊即係就喺我後邊呢兩位咧，就攞個美團出嚟，突然間醒起啊，點解唔睇下咧？一睇計揀呢個咧，我諗好多人都係咁做。鴨血咧冇腥味嘅喎，同埋好滑咯，佢唔會好容易散開嘅，要咁樣先散得開。平時食嗰啲有啲都會幾腥嘅，但呢個冇咯。冬瓜食得啦係嘛？哦，有啲都得啦。爛啊咪先。唔錯唔錯。牛丸都幾好。個牛丸好爽嘅，爆汁嘅。佢唔算好大粒，同埋咧咬緊裏邊咧有啲因為佢將好多肉打埋落去有骨咧，所以咧會硬到牙嘅。呢個冇嘅。咁魚肉係比較熟嚟，繼續食牛肉啦，梗係。哦，呢個更大片嘅係會，哇！咁啊啲肉切得薄咧就唔使烚咁耐嘅，嗱已經 OK 㗎啦，係咪轉咗色啦？太耐就唔好食㗎。按計劃，不過已經取消咗。按計劃聽日咧係去汕頭嘅，取消先啊！過完年先去啊！過完年先再算，可能冇咁快去。汕頭麵包食大佬，你要識揾咯，有，但係好難揾。我揾過一間都幾好，遠離市區，開車開好耐。我哋過完年去食嗰啲隱世嘅牛火鍋啊，汕頭或泉州。都冇咁抵食。其實汕頭啲嘢唔平啊。因為你廣州本身物質豐富先有。咁就得㗎啦，幾秒就得㗎。度咧就種類多啊，即係雖然一碟咧都唔係巨，唔似我哋之前去深圳食過一次，疫情之後去過深圳食過一次咩？哇幾大嗰碟，跟住我去過啦，唔得，邊間唔好開名啦，其實我都唔記得咩名，好老實講。但係呢度咧，佢就唔算話勁大碟，但係咧淨牛肉都有4碟，100蚊團夠餐。深圳都有啲好嘅，其實最差係連鎖嗰隻。係連鎖嗰隻。連鎖啊！我中意黃色嗰個唔錯。連鎖咧，早期係得嘅，係冇錯啦。又賣個廣告又成，係啦，冇出過揚身上咧。冇錯，腐竹啊，好快就得㗎啦。一人2件，哇！佢呢啲好啊，好似飲茶咁，又唔會話好多。係。樣都一人一啲。係。怕嗰啲一碟好貴，掛大又唔係好大嗰啲咧，最怕嗰啲啊！繼續煮牛肉啦。同埋最主要有個包咗個鍋底。4人餐嚟嘅。4人應該唔得。係啊，4人又可能少啲。肯定唔得。嚇！2人都好抵食。3人咧叫埋個女嘅話，天氣凍食牛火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喺海外你哋又會。如果譬如好似話先頭所講嘅多倫多零下18度，咁啊點樣保暖咧？室內就梗係有暖氣啦。咁喺食物方面又會點咧？唔知啊，會唔會嘅咧？喺嗰邊有冇咁容易可以打到邊爐啊？淨係買個腐竹都唔易，咁係咩都有食嘅。大城市有嘅，小城市就難講嗬。最後啊嚇，烚少少菜、生菜。咁咧，仲有果條呢啲會落晒嘅，最後仲有一個果條湯。咁呢個牛肉配呢個果。係啦，我哋食埋啲生菜再講咧。而家可以食到呢啲蘿蔔，乜嘢蘿蔔？我食嚿粟米。係叫粟米。食呢個。
大家如果第日翻到嚟內地咧食潮汕火鍋會遇到呢一個粉咧，千祈唔好掉晒落去，你一定要攞個罩咁樣罩住佢，因為咧你夾咧係一定夾唔起嘅，到時就會好精彩嘅啦。我瀡晒落去啦你。係啊，咁樣啊都已經係瀡晒落去啦。攞個碗。埋啲。係有兩種食法啦，第一落湯，咁我係會落湯嘅。第二種咧，你可以撈。如果你識得教嗰個醬嘅咧，其實唔係好難嘅，就撈都好食嘅，兩樣都。我就中意湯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再煮埋啲牛肉落去。呢啲因為你冇理由打包噶嘛，係嘛？落晒佢。落晒。咁啊睇佢一熟啦，咁就可以晾住佢，晾起佢，差唔多啦。因為個火我哋已經關到最細嘅，可以啦。即係你咁晾起佢，咪都攞咗啲血水咯。係。好得啦。然之後咧，夾一件喺面頭，完美嘅結尾啊！再點少少醬汁。因為潮汕人咧，其實佢哋食嘢都幾清淡㗎，好清淡啊！好清淡啊！呢樣係好中意佢哋。係啊，仲清淡過我哋廣州人，我哋已經係算好清淡。食飽咯，哇！真係幾好喎呢間啊，叫開記啊。好多人嘅裏邊係108蚊都不到，我哋係當108啦嚇。54咯，即係54蚊一個人人均啊！飽到咩咁？衫都除咗幾件。係啊，因為佢怕凍啊嘛。兩個人嚟食嗰個套餐啱啱好。咁啊冇，你中意可以食順德菜都可以。係，如果你話哎呀唔食牛嘅，新年新蒸頭有，你食順德菜雞啦。或者你食廣府菜。後邊咧就係燒鵝，大名鼎鼎嘅，而家仲有冇28啊？35啊。32啦，而家升咗幾蚊。呢個唔重要啊。非常非常之好，真係嘅好，上菜又快，各樣都係好滿意，非常好。不過就唔好開車嚟。係，但係就唔好開車啦。你見過車少啊？呢個時間段係咁噶啦。其實就算工作日都係一樣嘅啫，因為平時都係工作日揸車經過呢個位噶嘛。好似搶錢咁嘅。搶位啊！係啊，最乖咪公交咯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係先頭我哋講嘅順德菜啊。都 OK 啊，幾多人坐住食都 OK 啊。先頭我哋講話28燒鵝應該唔得要35噶啦，就係後邊嗰個我哋成日去嗰個叫咩話？雍和係雍和，就喺後邊。我哋而家去買餸啦，係買餸啦去。原先想去前邊嗰度食陶陶居，佢唔去。哇！喺86蚊。唔係啊，佢嗰個咕嚕骨係冰嘅，唔凍點食咧？天熱去啊！咁呢度地鐵站陳家祠啦，陳家祠行過係最方便嘅啦。火鍋啊要兩個人食嗱，面前又有蒸飯啦，仲好似一個咖啡店咁嘅蒸飯店啊，又或者隔離係排骨，呢個應該係煮好嘅，中間仲有一個奶茶店添。呢度入去都好多嘢食㗎，到夜晚，如果你哋喜歡嘅，仲有嗰啲咩雞雜湯啊嗰啲，咁啊因為我哋唔中意啊，所以冇拍攝嘅啫。呢度入去，呢度仲可以停車添喎。呢度停車方便啊。個係炸排骨，呢個不便。後邊嗰兩個吸引啲，仲咁啱睇到日落添，幾靚。好正啊今日。係啊，個天氣好好啊今日。其實我哋都幾中意呢啲咁嘅凍。另外對面仲有咖啡店，有少似早幾日我去到東莞嗰種，即係有幾層樓嘅，佢係攞啲舊屋嚟做個咖啡店。即係唔係連鎖嗰種咯？係啊，啲好小清新嗰種咖啡店。係啦，就麻煩啲就係咁咯。大家應該知我講咩㗎啦嚇，我都唔再囉嗦㗎啦嚇。有啲香港人講話，佢嘅車技喺廣州練。係。行緊街講嘅題外話，如果大家又喺上一集我東莞嗰集咧，咁我就揸車翻廣州啦。因為時間比較唔緊迫，我就唔行高速公路，因為睇過同行國道即係廣園快速路係差唔多嘅啫。
我喺路上見到3單事故，有一單就喺我面前發生，有一單就一路塞到去嗰度，就已經散咗場啦。3單足，哇！真係精彩嘅。不過車道保持咁開住咁行嘅就，如果唔係都唔知點辦。呢邊又唔塞喎。因為前面嗰個紅燈。係啊，前面轉東風路個紅燈塞啊嘛。另外對面已經喺度唱緊歌啦。戶外音樂會啊，係。咁至於先頭我哋所講嘅陶陶居見到前面啲燈好光嗰度咧，其實就係嗰度啦。外仲有楊濤廣場，咪經常有香港啲藝人啊去嗰度開演唱會嘅。咁佢哋開完演唱會都要食宵夜㗎。好多時候咧就喺前邊安美閣嗰個永利飯店前面有一間㗎，嗰度食宵夜嘅。好多香港明星。好多啊，係啊。飲茶咧，係。諗下真係牛肉火鍋好啊！食飯160蚊喎，團購價，仲有咕嚕肉喎。夏天就好食嗰啲。係啊。夏天我必食啊，咁凍唔好搞，飲茶都成100蚊啦，先頭嗰度好。係啊。不過如果遊客啊，可能會呢度舒服啲啦嚇。陶陶居呢個係分店嚟㗎，唔係總店。總店喺恩寧路嗰邊嘅。嚟到呢度一定要小心，加個小心。咁啊驚電雞太多咧，行對面會去啲楊濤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上邊伊蘭嗰度買啲嗰啲雪藏嗰啲翻去食嘅啫，咁嘅丸仔啊嗰啲咁咯。行入去裏邊好啊，仲有大家咧以後翻到嚟廣州驚要遇到太多啲電雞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呢啲又冇電雞嘅，佢專門係擺咗啲石壆啊、石凳啊喺呢度嘅。咁啊各行其道啦嚇。咁樣好，起碼仲有得行。係啊，各行其道咁啊嘛。如果唔係啊，你冇呢啲夾住咧，你好煩啊。飽啊唔飲啊，12蚊9珍珠奶茶，好多奶茶鋪，下邊嗰層最多，唔係呢一層，呢度係大快活。好多生意咧，其實都係好艱難嘅做得，不過喺廣州咧飲食咧反而就唔係啦。好多餐廳咧都入座率幾高。商場仲有廣州酒家嗰啲手信啊，嗰啲禮盒嘅展示啊，好靚喎！呢個就係先樓對面有賣嘅荔枝嗰啲糕點啊，荔枝酥啊，有3隻色嘅。呢個應該係唔食得㗎嚇，呢個唔食得嘅，因為佢寫住。真嘅，先樓喺對面都見到啦。呢個就假㗎，呢個假嘅。呢個應該都係假嘅。呢啲係真嘅。但係佈置得好靚啊！哇，呢個好靚啊，整得好靚。呢啲咪真咯。呢啲係真㗎。戲服喺呢度，粵劇戲服啊，粉紅色嘅。呢啲醒獅啊，好有型，咩顏色都有㗎啦。紅色，但係紅色點解掉轉頭望住嗰邊嘅咧？伊朗都越嚟越有年味喎，佢哋都有呢啲福字賣啊，推部車，士風啦，有財神啦，蓮花，好靚，細細盤。69啊！哇！我唔試過喺芳村買都係。哦，你又嚟吉之島購物啦，買定啲嘢擺喺個雪櫃啊，過年嗰陣驚冇嘢食，先買咗一堆特價菜先，蚊四啊，真係啊！專門俾你買晒啲平嘢咯。而家睇緊魚皮餃，上次咧我哋咪趁墟嘅貴城墟嗰度啊，賣晒走咗嗰檔咧嗰個魚皮餃啊，而家睇緊咯，係揾唔到，冇。多和牛啊，我30幾蚊啊！打咗折之後。打咗折，咁你切咗粒炒飯都好食啦呢啲。呢個牛扒嚟。係。戰斧牛扒37蚊。上邊仲有呢啲又係70蚊，呢啲貴啲。仲發現到之後，我哋牛肉火鍋嗰啲牛肉片差唔多啊，19蚊嘅。切好嘅。係。
但係先後嗰度人哋餐廳嚟㗎嘛，切好晒，呢啲嘢做緊特價㗎啦。嚟到最後，終於揾到呢個啦，仲要係10蚊嘅，抵買。和興啊，個牌子叫做，由細食到大㗎啦。大良出品，冇錯啦。